富士山早晨，早晨，我趕唔起身啊！而家4:50啊，又落嚟，4點鐘起身啊！哇，好凍啊！今日真係最凍啊！琴日已經凍到我，今日係凍到我頂唔順嗰隻啊！哇！部車有暖氣，但係我冇開到，咁我習慣開窗瞓。哇！咁啊，前2晚咧係凍，不過都頂得順，琴日頂唔順。安裝佢哋5點鐘起身太陽出嚟，呢個咁嘅露營村好壯觀啊！幾百個帳篷喺一個地方，想點啊？晚黑一齊咧都唔係一齊啊！我都冇點營火啊，佢哋點營火咧就幾壯觀下㗎。咁啊，個個嚟都係為咗個富士山嘅啫。